咁新鮮滾熱辣啦，咁就 DSE 嘅2017年嘅 MC 今日嗰題，咁呢一題應該我感覺啦，覺得係算係份卷裏面比較難少少嘅題目。咁就係講嗰個揾個 in center。以往嘅 in center 題目其實可能就咁俾3個坐標你篤機就篤到嘅，咁但係咧今日咧就呢條就唔得，因為 PQ 咧本身有啲特性嘅。咁咧就因為佢 satisfy 呢個條件咧，你就唔係可以亂咁作個數咧，然後撳機睇翻個比例咁樣，佢啲比例係限制咗嘅，所以你 P 同 Q 係唔可以亂咁作嘅。咁所以變咗呢條數就比較困難啦咁樣。咁有啲唔同嘅方法計啦。咁我暫時諗到一個咧就最快嘅呢個方法。咁呢個即係恰咗陣上帝嘅聲音講俾我聽咧，就應該要咁樣做啦。咁所以我就諗到啦。咁點樣諗咧？咁首先我先畫翻幅圖啦，0QP0啦咁樣。咁畫翻。咁首先我哋要知咩叫 in center。咁 in center 咧有咩叫 in center？in center 即係用 angle 一個三形嘅 angle bisector 畫出嚟嘅交點嘅位置，係啦。咁然後咧佢就話嗰個 center 咧就係俾呢條線 3x 加 4y 等於 p， 咁穿過咁樣。咁呢個就係 center。好啦，咁我諗啦，咁呢條線啦，咁樣 3x 加 4y 等於 3p， 咁穿過咗個 P0， 你畫嘅時候原來穿過個 P0， 啊，咁即係話咧好搞笑，咁呢個係 in center 嚟㗎嘛，咁呢條線咧就由個角咧畫佢穿過個 center 喎，咁其實呢條紅色嘅線根本就係呢個三角形嘅咩 angle bisector， 咁即係如果呢個係 theta 咧，咁呢個都係 theta。咁我哋要計乜嘢啊？我哋要計呢個 P 比 Q。咁但係我知呢個喎，咁 Q 同 P 之間有咩關係咧？咁又同 theta 有關咧，就諗起 tangent theta。tangent 2 theta 咧，其實就等於 Q over P。係咁發達啦！如果我能夠知道呢條線嘅呢邊呢隻角，我乘翻2咪得咯。咁點計啊？因為我哋有呢條線㗎嘛，有呢條線咪即係有 slope 咯。呢個 slope 係咩啊？呢個 slope 我幫你計啦。呢個 slope 咧我叫 m， 咁你可能你背咗啲式啦，就負3 over 4啦。係。負3 over 4，咁你就會計到呢一隻角嘅。咁但係我要呢隻角啦，咁180度減就得㗎啦。咁所以咧 theta 係咩？ tangent theta。tangent theta 其實就係3 over 4。OK。咁 tangent theta 係3 over 4咧，咁我可以篤機啦而家。咁用 Casio 嗰啲fx50fh 咧，咁你就撳嘅話咧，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就咁將隻角乘翻2咧，直接撳翻 tangent 呢個數就會靚嘅。咁我轉翻靚佢啦，轉到啦。tangent 2 theta 咧，我都幫你轉埋啦。tangent 2 theta 就係24 over 7。咁但係而家我要計 P over Q 嘛，呢個就係 Q over P 嘛，咁所以 P over Q 咧就等於7 over 24。係，我咁唔使5分鐘，其實如果你好快發現嘅話咧，可能1分40秒都做晒，其實一條啱啱好嘅 MC 嘅時間啦。咁但係如果唔用呢個方法，有咩方法咧？其實有另外2個方法嘅，即係如果你 observe 唔到呢個係 angle bisector， 係啦，咁其實我有另外2個方法就自己諗嘅。咁呢個就神嘅旨意，係啦。咁另外2個方法咧就比較麻煩啲嘅。咁不如咁啊，如果呢段片嘅 view 超過1000嘅話咧，咁我就拍埋另外2個 solution 俾大家睇下，咁等大家參考。我哋當個好神嘅提示嘅時候，咁點樣可以諗得好啲咧？咁樣或者又點樣都可以做得到咧？咁我可以教大家咯。